People, are you ready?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爆師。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、like 我影片，可以嘅話 share 我嘅影片出去，同埋俾啲有建設性嘅 comment 俾我，多謝。好，呢一集個主題係分開3個主題嘅。第一，真假發數聲帶；二，有人疑似刑毀及恐嚇虛雲子；三，有人疑似偷去劉家良師傅骨灰。好啦，老規矩，喺入正題之前，梗係派啲花生俾大家食下先啦。第一，首先最重要做嘅，我要向各位講句對唔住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之前做咗天真嬌，封咗余麗莎小姐同埋呢位張先生 Raymond Wong 做呢個9噏最強 CP 組合。我而家覺醒啦，因為如果佢哋真係有份參與偷去劉家良師傅骨灰嘅呢一個行為，呢一個 project 嘅話，佢哋真係唔係9噏㗎，佢係心腸歹毒嘅人，所以我之前叫佢哋做9噏最強 CP 組合係我嘅錯，對唔住。由而家開始，我係會封呢位余麗莎小姐做杏婆婆，而阿張生我就會封你為橙叔叔。呢一個組合簡稱杏家橙。OK， 我希望大家為我咁樣去稱呼佢哋而原諒我。對唔住，好啦，咁啊呢期咧，阿麗莎姐咧成日做 live 咧，啲 fashion 咧好吸我眼球啊！除咗吸我眼球令我嚇一嚇之外咧，佢仲話佢會有着咁嘅衣着出去飲茶嘅喎，即係大家幻想下，你喺間酒樓裏邊去飲茶，食下點心嘅時候，你見到對面台、隔離台或者遠處嗰幾張台有個咁嘅衣着嘅人出現喺度食緊嘢。或者聞緊叉燒啊，你哋咩感覺啊？喂，大佬唔係日光日白撞嘢啊？或者大家可能諗，咦呢條友喺古裝街嗰度俾阿霞姐放出嚟食飯㗎，咁得意嘅衣着。阿杏婆婆，我又喺你身上面學到一啲嘢啦，多謝你。我梗係唔敢批評啦，我就係覺得比較得意咯，即係農曆7月又過咗啦，Halloween 又過咗啦。你都着成咁，我覺得你嘅 fashion sense 係好高層次啊！我真係識條節咩？係咪先？好啦，第二粒花生係咩呢？我講下阿賢哥仔啊，自稱臥底嘅賢哥仔嚇，你啊本身係咁嘅樣嘅，我嘅心腸係唔歹毒㗎，我冇憎恨你㗎，大家出嚟講下笑啫，係咪先？我係幫你做咗呢個形象出嚟㗎嚇，陳永仁形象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呢世人都未見過你自己咁靚仔啊，大佬！我仲有啲 feedback 啊，係啲梁朝偉忠粉啊，鬧到我狗血淋頭啊！搞咩啊你啊，爆師！咁啊，原來阿賢哥仔咧就唔講得笑嘅，咁啊出咗一個好驚驚嘅 post， 我好驚驚啊！天水圍驚驚啊！喺我上次嗰條片有提及過阿賢哥，你自稱係臥底嘅時候，你啊出咗條咁嘅 Facebook post， 點樣講啊？你就話到底賢哥係咪國家級臥底呢？就係 Lisa 姐講嘅，我冇講過，不承認也不否認。不過賢哥要揾爆師頻道個真人出嚟呢，就成隊兵幫我做1日就揾到啦。真係高智，咁都以為揾你唔到？呢啲統戰部出身基本技能嚟，賤命畜生，你有啦！哇！睇完呢個 post， 我真係好驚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真係好驚，我好驚有一隊兵喺度日夜咁樣追尋我，我係咪要走難呢？我真係好驚，我人生簡直係受到威脅，呢啲唔知算唔算恐嚇呢？咁啊，第一，阿賢哥仔，你諗清楚，你喺雨後陽光呢個台，我呢就會稱為黑太陽台 ，OK？ 喺呢個台裏邊，你做咗幾多集？你分享你臥底嘅情形、情節同埋見過啲咩人，係你自己親口講嘅喎。咁你係認你自己係臥底，定係你講緊一啲大話出嚟？即係你其實你自己又話自己幫國家做嘢嘅，其實你唔使解釋㗎，你同阿爺解釋就得㗎啦。因為你認同唔認，你都係唔啱㗎。你認係臥底，你係爆緊國家機密出嚟；你唔認臥底，即係你所講嘅所有嘢都係假㗎。所以你唔可以認，亦都唔可以否認啦，係咪啊？
好啦，跟住阿賢哥仔話你有成隊兵啊，我好驚啊！喺一個香港嘅法治社會，執法部門都唔會有一隊兵啊。跟住就算喺內地 send 過嚟香港，都係駐港解放軍嚟嘅咋，都唔會有一隊兵啊。仲要上次我喺你 Facebook 你嘅言論，你話白衣人喺嗰一晚，你係最少識得300個人，你咁樣有隊兵去揾我，我真係好驚。你放心，受到恐嚇，我一定會尋求拇指叔叔嘅幫助嘅，放心下。咁我唔知關咩統戰部出身嘅時候有乜乜啦，無啦啦俾你鬧賤命畜生，我就唔知點解啦。我咁好做，幫你做到咁靚仔，你咁樣嘅人，好啦。至於呢個相片裏邊嘅人呢，我就呼籲大家，我喺度堂堂正正話俾你聽，呢一個人呢，就一定唔係我本人爆屍，OK？呢個人嘅身份得2個嘅啫，一個就係你本身認識呢個人，借幅相俾你玩；另外一個答案呢，就係你根本唔識呢個人，就好似阿余麗莎小姐咁樣，擺幅混血兒嘅相出嚟，唔知喺邊度揾出嚟，網絡上揾出嚟，就認自己嗰個人揾到嘅就係張國榮先生個仔。你係 option 1定係 option 2？咁跟住我對呢位哥哥仔講聲唔好意思啦。如果你根本係唔識阿賢哥，俾人哋喺網絡上求其揾張相就話你係我本人嘅話，我講聲唔好意思。如果有啲咩親朋戚友啊係識得呢位哥哥嘅話呢，就通知佢一聲。如果佢驚嘅話，亦可揾拇指叔叔求助噶，因為突然間有人點佢相喎，好驚噶嘛，係咪先？大家話係唔係先？仲有啊，阿賢哥仔，你一個 post 你以為簡簡單單冇嘢考慮啊？你知唔知你呢個 post 咧？哎呀，擺錯咗靚仔相添，算啦。好，你呢個 post 咧，阿 Raymond Wong 啊，阿余麗莎啊，即刻衝入去 like 噶，跟住阿余麗莎仲留言話：阿賢哥你真係叻啦，乜乜乜乜乜。喺呢件事上話俾我聽，我嘅判斷，我嘅分析係一路都冇錯嘅。Raymond Wong 同余麗莎係永遠唔會 fact check 噶，人哋講乜佢就信啦。呢個人係我阿賢哥仔話係就係啊。喂，賢哥仔最好出埋名喎，呢個人叫咩名啊？等人哋多啲證據去俾拇指叔叔啊。OK， 其實賢哥仔你都係今年先至同阿 Lisa 姐混熟啫。講樣嘢你聽啊。嗱，你出晒面，無啦啦自稱臥底，幫佢做咗幾集節目啦。OK， 喂。你知唔知啊？阿余麗莎小姐好闊綽噶，當然喺台面要俾任何人睇嘅 account 或者任何嘢，佢係冇錢啦。但係台底佢真係好多 cash 噶喎。點解我咁講啊？佢去見一個第一次見嘅人，唔使幫佢做節目，乜嘢都唔使做，淨係打下字嘅啫，或者做下圖嘅啫。第一次見面，乜嘢工作都未安排嘅時候，你知見面禮係乜嘢啊？係2萬蚊 cash。加禮品，咁呢啲事呢，就有政府局部門介入咗噶啦，我又唔可以話俾你聽嗰係邊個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可以話俾你聽係邊個。等你問下麗莎姐，會唔會有數可以追翻啊？你話晒都幫人哋出面講嘢，出晒鏡噶喎。但佢39唔識七去見第一次呢一個人，就已經有 cash 有禮物啦。賢哥仔，你收咗啲咩啊？不如公開下。仲有啊！你究竟攞證據出嚟？呢個人即係等於爆屍，攞埋全名。OK， 你要記住，你嗰啲資料我公開出嚟呢，係俾大家知道有個人話自己係臥底係咁簡單，同埋你啲三觀係點樣。即係你同埋最緊要嘅係，你喺 Facebook 你呢一排好睇唔過眼，雍正精，覺得余麗莎同埋張生講嘅嘢全部都係真，你每一日都轉發佢哋嘅 YouTube 頻道同埋 post 㗎。你嗰陣時所謂嘅你嘅師傅仁慈寺嘅介修法師出咗事，你係一個 post 都冇噶，你所有嘅 Facebook 嘅嘢完全冇仁慈寺嘅痕跡喺度噶。我唔知點解你要講呢句嘢去屈人哋，呢個係好嚴重嘅。其實你覺得你問心無愧，你繼續啦。不過我勸你，你同阿麗莎姐咧最好計翻條數，唔好蝕啊！人哋未見過都有兩皮嘢同埋禮物噶。OK， 你出面出洋相咁樣，
同埋你嗰啲資料咧係公開資料嚟㗎，我冇起你底㗎。係啊 Raymond Wong 啊，阿張先生啊，介紹係咁推你嗰啲 post 出嚟，我先至會留意你嘅咋。你怪就怪你嗰啲張生啊，同埋麗莎姐都要轉發你啲嘢出嚟㗎。你嗰個係 public account 嚟㗎，我冇用做一啲非法嘅手段去將你嘅人設立體咁樣俾觀眾自己去分析，我冇加鹽加醋㗎。你嗰啲 post 係你自己出㗎，OK？但係呢個人呢個你出 post 嘅呢位哥哥仔，第一一定唔係我，第二你咁樣去搞人哋，不過可能係你識嘅，是但啦，冇所謂，冇乜特別，我唔會提你啊，我即係講你少少嘢出嚟笑下咋，咁小氣唔好喺 Facebook 度玩啊嘛，翻去玩你嘅小紅書啦。好啦，第一個題目我會講嘅呢就係真假發嫂聲帶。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就要譴責呢一個 YouTube 前輩 Matt Low。你喺禮拜一人哋做 live 嘅時候，你踩人牆，你好唔啱㗎。你隨時令到呢位橙叔叔會創呢個奇蹟，做下 YouTube 嘅 live 心臟病發。知唔知點解啊？阿 Matt Low，因為我聽到呢，我笑到我都就嚟心臟病發啊！大佬，真係前輩，真係前輩，兩句説話搞到佢咁激動，真係笑到我鬆唔到啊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去 Matt Low 嘅風 show Matt Low talk show 去睇翻阿 Raymond Wong 當時激動到係咩地步啦，笑都笑到你暈低啊！大家小心唔好聽到興奮到心臟病發啊！好啦，點解呢位 Matt Low 前輩係會有呢個切柒煲湯嘅追圖呢？事緣就係咁，基本上好簡單講一次啦，就係阿 Matt Low 入去踩場嘅時候呢，就係話質疑佢呢個杏婆婆同埋橙叔叔呢係咪真係同阿發嫂咁熟啊？咁阿橙叔叔就唔知點解激動得好犀利，直情話如果佢哋真係唔係識嘅話，我切柒煲湯。咁Matt Low 呢就喺第二日就放咗一段發嫂同星島記者嘅一段電話錄音訪問出嚟。咁內容大致上呢，就係話阿發嫂有知道有余麗莎呢個人，但係基本上又唔係真係好熟咯。好啦，跟住最好笑呢，呢個組合阿杏家橙組合咧嘅回應呢係乜嘢呢？嗰把聲係假嘅。發嫂唔會嘥啲咁嘅時間精神去告阿 Matt Low 去做假，人哋有身份噶嘛，係咪？咁跟住呢，我點解會喺呢一度正式宣佈我去支持 Matt Low 呢個切柒煲湯嘅聲討呢？就係因為第一，余麗莎張先生，我想話俾你聽呢，有腦嘅都諗到呢個電話對話，其實星島喺報章上都有陳述呢個訪問出嚟嘅，即係話聲音又有，文字又好又有。阿發嫂佢咁高地位，如果你哋所講嘅係真，佢完全可以直接告星島噶啦。你當阿 Matt Low 冇錢啦，係咪？個地位又唔夠阿發嫂咁高，你哋可以叫阿發嫂直接告星島噶嘛？即係壽司郎都直接告呢個東張西望啊，係咪啊？一樣可以做噶，凸顯發嫂一個社會地位唔可以俾傳媒屈，係咪？第二，其實你喺度口拗鼻拗做乜嘢啫？上次你想請阿發嫂做節目，你話人哋臨時甩底啊嘛，咁點啊？夠發生咁大件事，你同阿發嫂喺 live 嗰度直接打電話俾佢，問佢星島係咪有同你做過咁嘅訪問？嗰把聲係咪你嚟嘅？就已經得啦。而家係你幫緊你個好朋友喎，佢冇理由唔肯做嘅喎。對不對？阿杏家橙組合啊，你要記得呢，其實你喺呢個你哋嘅黑太陽 YouTube channel 嗰度係做咗3個好短嘅 video，就係話你話你係同緊一個發嫂嘅人對話緊嘅，而阿橙叔叔呢，就喺唔同嘅節目講，就承認咗你同呢個發嫂嘅對話係偷錄嘅，因為你哋錄低做咗啲3條片嘅時候係冇得到發嫂嘅同意去錄音嘅。咁其實我會信一個記者正正式式做嘅訪問，定係信一啲你所謂嘅發嫂對話，但係偷錄翻嚟嘅對話呢？同埋第二，似乎聽晒你同我當退100萬步嗰個發嫂係真嘅，OK？
你係做是非嗰個喎，阿杏婆婆，你係不停同阿發嫂講人哋話自己係阿劉皇發嘅二奶啊，又乜乜乜啊。我話俾你知，呢啲嘢我係唔知嘅，我冇用心去研究過。但係你話陳金怡係周圍同人哋講佢自己係劉皇發嘅二奶女，係你用你把杏婆婆嘅口吻做是非咁樣講俾發嫂聽嘅。我完全睇唔到有任何報道或任何陳述。阿陳金怡喺大庭廣眾自稱係發叔嘅二奶親生女，甚至乎阿橙叔叔、阿張生，你不停就只不過係一忽細嘅截圖。阿翁小姐同你講述佢所知陳金怡嘅為人俾你聽嘅少少 message， 喺嗰個 message 嗰度，佢真係話。雖然陳金怡係比較老土啊之類嗰啲嘢啦，但係發叔好中意佢。有邊一句阿翁小姐話陳金怡係發叔嘅親生女？話陳金怡係發叔二奶嘅女？喂，你俾啲證據嚟啦！你次次都係咁嘅，好奸茅嘅你哋，成日講咗就當係事實，你咪黐線噶。好啦，跟住我又問翻你哋啦，你對杏家產組合，你呢就話。而家呢件事呢，所謂嘅錄音帶呢，就係偽造嘅，仲話揾一啲有科技鑑證嘅公司已經鑑證咗，唔係同一把聲。report 呢？點解唔 show report 出嚟啊？有證有據唔使講啦。其實事實嘅嘢一睇證據，問心無愧嘅話，你唔使講多嘢㗎，擺出嚟就得㗎啦。都係嗰句啦，杏家產組合，阿發嫂啊！如果就咁喺你 live 嗰度，喺個電話嗰度證實佢係真係一個發嫂，跟住直接直斥星島造假，佢冇同星島做過訪問，已經夠噶啦。跟住去告星島，有幾難啫？你唔好成日賴人哋已經80幾歲噶啦，乜乜乜啊！你咪同佢個女同佢仔講，幫阿媽取回公道咯。80幾歲咁俾人屈啊？點吞啊呢啖氣？俾星島屈喎，仲要係咪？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快啲約阿發嫂出嚟啦！點解我不停係話叫阿發嫂出嚟啊？你記唔記得呢？你同阿發叔啊咁熟啦，好多年前應該係2015年前嘅時候呢。咁啊有個朋友話俾我聽，原來發叔係發生咗一單嘢嘅喎，因為我一直都唔知道呢件事。咁嗰單嘢呢係乜嘢啊？就係俾佢嘅豬隊友擺咗佢上台。跟住令到阿發叔好難堪，而家發叔都走咗啦，你又做當時嘅舊橋，然之後想自己拆出國際啊？咁係咪將當時最 hit 嘅話題等埋發叔，變到等埋發嫂啊？而家要你有冇理人感受啊？發叔生前已經俾豬隊友令到自己尷尬不堪，你而家想一個80幾歲嘅發嫂陷入呢啲困境，你係咪要製造一個等埋發嫂嘅話題出嚟啊？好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一條片先，等大家知道乜嘢叫做等埋發叔。等一個人發叔，建制派有票真係唔投。表決結果，出席嘅議員37人，8人贊成，28人反對，冇人棄權。政改終於被否決啦，但人們不禁要問：明明有70個議員，其他人去晒邊呢？一切就要翻去表決前，當5分鐘嘅表決鐘已經響起，經民聯嘅林健鋒突然：主席，我哋可唔可以要求休會15分鐘？我哋想再討論一下。表決鐘現在正在響緊鐘，所以我唔能夠容許喺呢個時候暫停會議。點知成班建制派無啦啦開始表決。我要求點法定人數。死㗎啦！喂，兩張，咁多人咩？主席數下先啦，堅自由嘅自由黨同唔會出賣工人嘅嫻姐等等8個建制議員，得正響度，坐定響度。建制派原本以為議會唔夠人，可以揼下波鐘拖一陣至表決㗎。秘書，會議廳裏邊是否有足夠法定人數？
點知入邊啱啱有37個議員，超過至少35人開會嘅法定人數，唔表決都唔得啦，最尾政改咪否決咯。垃圾到不堪啊！呢班建制派，咩政府嚟㗎呢啲？啊，支持你咩佢？啊，國家支持你哋咩？收工啦，全部！呢班個建制派。點解建制派要拖呢？原來為咗等一個人發叔啊！咁我哋為咗希望可以完成發叔支持方案嘅決定咧，所以我哋就希望藉住15分鐘嘅休會咧，就可以俾阿發叔咧可以趕到翻嚟。但係好不幸，有幾位議員咧，就我哋溝通上邊係出咗少少嘅問題，佢哋就冇離開個會議室。對不起，我來晚啦。因為我自己身體未好啦，所以趕遲咗，我自己心裏邊都好唔舒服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其實我哋唔係唔想投票，我哋想齊齊整整一齊投票。葉劉，你年頭係咪俾隻麒麟撞到唔記得車公講乜啊？求實際，唔好太過貪心，否則咧就咩都係得個吉嘅啫。我相信都有啲意味着，希望大家有袋住先。今劑發叔上晒台，真係唔知仲笑唔笑得出啦。對唔住。好啦，睇完呢條片，大家知道等埋發叔呢個話題係令到發叔有幾咁尷尬啊！而家余麗莎想將呢條橋翻用啊，搞埋等埋發嫂添啊！你唔好搞老人家啦，余麗莎、張生、冚家產組合，你唔好搞人啦！好啦，跟住仲有乜嘢呢？我呢個朋友講咗呢個資訊俾我聽，點解我哋會傾到去呢度呢？因為當然係因為劉家良師傅骨灰俾人偷咗嘅事件，好多人冇留意你哋嘅，都突然間你哋爆紅啦！阿 Raymond Wong 張生，你恨到啦，終於做咗 talking point 啦！哇，你紅啊！你而家真係做咗網紅啊，勁啊！咁我呢個朋友呢，不嬲我冇睇你哋咁，睇下你哋點講啊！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呢，都會聽兩邊㗎，唔會聽晒一邊㗎。咁你聽兩邊先可以再分析㗎嘛。咁我呢位朋友呢，就聽咗你講嘢大概10分鐘度啦。佢話佢聽唔落去啦，因為原來呢，呢位余婦人啊喺報紙係咁樣叫你嘅。阿余婦人，原來你嘅講嘢嘅態度啦，你嘅肢體語言啦，係一個市井之徒同埋一個八婆㗎。佢聽唔到落去啦，因為佢聽咗15分鐘之後呢，佢嘅感想係佢用18個字嘅粗口都形容唔到佢嘅體後感啊！可想而知，你哋兩個幾紅啊！呢個冚家產組合簡直啊，有好多人羨慕你哋啊！阿河馬可能都等緊啊！哇，點解人哋一爆就紅嘅？點解佢捱咁耐都唔紅嘅？你哋好嘢，冚家產好嘢，支持咩咯？切實煲湯聲討冚家產。全力支持 Matt 切實煲湯，追討冚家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第二個題目，就係呢個虛雲子疑似俾人哋刑毀同埋恐嚇。點解咁講啊？如果大家真係有跟開呢一對冚家產嘅組合咧，佢哋不停喺度講虛雲子 ，of course， 之前我已經講過啦，佢哋喺度誣衊人哋喺度假眾籌啊。我都話問翻你個好朋友阿潘長雄先生，假眾籌係點樣形成㗎？第一，個 NGO number 係假嘅；第二，啲錢下落不明。如果你證實到呢一筆籌款嘅 account 唔係 NGO account，同埋佢哋啲使費唔係用落斜坡度嘅，我亦都支持你哋去告虛雲子，告埋翁靜晶女士。仲有，你唔好執着人哋嘅字眼，人哋話係未正式開始眾籌。但係你唔俾人哋 soft opening， 人哋 preparation 做好啲，個 account 已經形成咗喺度啦。我上次亦都舉咗個例，如果有人好似祁綺蓮小姐咁樣，知道自己就嚟唔喺度啦，我想走之前做啲善事，咁唔通我去捐錢？阿虛雲子就話你冇捐啊，唔得啊，我哋未正式嚟噶，雖然個 account 喺度，但係就嚟走嗰個善長仁翁就同佢講，唔係啊，我想做下善事啫，我想我走嘅時候走得開心啲啊。唔通咁樣啊？唔好傻啦！開餐廳都有 soft opening 同埋 grand opening 啦，仲話做生意有冇腦啊？好啦，跟住咁啊，近日呢，就係一段片嗰度就見到有人喺虛雲子啦。嗱，呢幅圖呢，
你見到老千呢個字呢係非常新簇簇嘅，同後邊埲牆有少少格格不入嘅，係咪？咁呢一個畫像嘅話俾我聽呢，有兩個可能性嘅啫。第一個可能性就係 P 圖 P 落去嘅，係咪？好簡單啫。第二個可能性呢，就係有人拍呢段片嘅時候呢，就特登寫落去先至拍嘅。即係你啲顏色對比冇理由爭咁遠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係一早呢啲字喺度，冇理由咁新淨噶嘛。同埋你呢啲用呢啲咁嘅材料嘅筆去寫嘅話，應該落幾場大雨都應該褪色褪得好緊要噶啦，係咪？咁大家如果真係有跟開嘅橙叔叔啊，成日喺佢節目嗰度講，你哋啊唔好用虛雲紙去呃人錢啊！我哋咧已經有人8月上去實地視察過啦，咁好奇怪到而家都未有相有片出啦。咁我見到佢哋嘅友台，佢哋嘅友台係乜嘢咧？友台就係叫做太開心。我一直都冇睇呢個台嘅，咁有陣時阿余麗莎 forward 即係post 佢啲嘢出嚟，咁都有留意咯。咁我就見到佢有一條影片咧，就喺今年嘅10月20號 post 出嚟嘅，講明係虛雲紙實地觀察。咁呢條片係冇人講嘢嘅，亦都冇乜特別，只不過 draw 到我嘅 attention 咧，就係呢一幅牆啦，即係好格格不入咯。咁其他嘅影片只不過係影下虛雲紙出邊有幾舊啦，有幾爛啦。其實我唔知佢係幫緊虛雲紙去籌款啦，定係乜嘢？我唔知佢用意，因為佢成條片冇講嘢嘅。咁亦都唔可以證實呢條片係太開心去拍噶啦，定係冚家產團隊嘅人去拍啦。因為張生成日大聲喺度咁講，我哋已經有人去拍咗噶啦，8月。你哋走唔甩噶啦，乜，我唔知佢拍咗啲乜嘢令到人哋走唔甩啦。OK， 唔通就係老千呢兩個字？我唔知喎。咁咧，我就有問過有一啲人士，就喺7月份嘅時候咧，就上過虛雲紙嘅。咁話俾我聽嘅資訊咧，就係當時呢一埲牆冇呢啲塗鴉嘅喎，同埋亦都冇新嘅油鋪過上去嘅噃。咁即係呢兩個字係 at least 7月之後先至發生嘅咯。咁我又唔可以證實啲乜嘢，因為只不過係聯想到Raymond Wong 成日話8月已經有佢嘅團隊嘅人上咗去。咁佢團隊嘅人咧，咁唔知包唔包括太開心呢個台嘅主持？因為佢突然間10月份整咗個片段出嚟，奇怪Raymond Wong 同余麗莎係冇幫佢宣傳過呢條片嘅。就好似鬼鬼祟祟咁擺咗上去，但係又唔講嘢嘅。咁呢個係咪你冚家產組合所成日提過嘅嗰段片呢？8月中拍嗰段片呢？實地考察呢？究竟呢條片係10月拍啊？因為佢10月上架噶嘛。太開心咁，究竟係10月拍啊，定係8月拍噶？我更加唔可以肯定係咪太開心拍，因為太開心嘅 description 係寫佢係喺泰國生活嘅一個主持嚟嘅。即係成件事，我唔知你哋想鋪排啲乜嘢。我唔明，不如你哋解答下。我唔明我冇指控過你啲乜嘢啊。不過有陣時都係要依靠藍帽子叔叔。咁我唔知道虛雲紙嘅主持趙月師傅有冇受驚呢？佢究竟有冇察覺到呢樣嘢呢？佢隨時可以攞呢啲資料尋求呢個帽子叔叔嘅調查㗎。即係可能令到除咗趙月師，仲有另一位女嘅主持喺觀音岩嘅喎。咁有冇嚇親人呢位女主持㗎？咁我覺得有機會可能或者趙月師去考慮下，使唔使去備案？即係喺寺院做個塗鴉，叫做刑事毀壞啊！我覺得。咁你係咪恐嚇人哋呢？即係喺最近比較攻擊虛雲紙嘅5隻手指數得晒喎，咁協助調查下應該都 OK 嘅，係咪？咁呢啲唔關我事嘅，即係我觀察到有啲嘢俾大家睇下，大家去分析。我絕對冇任何答案俾大家，亦都冇任何指向俾大家，只不過係你哋去諗清楚，究竟呢件事究竟係趙月師傅使唔使去打個底保護下自己，去備咗案先呢？因為唔知邊個做噶嘛，呢個世界咁大，係咪先？你知啦，有啲人又話有隊兵。有啲人成日話背靠祖國，喂，我想話咧，冚家產組合啊，我唔知點解你成日講背靠祖國，我哋呢啲咧
愛國愛港嘅香港市民咩？不嬲係點樣形容㗎？我哋喺祖國嘅懷抱裏邊㗎，感到好溫暖㗎。背靠祖國，你攞個背脊得住祖國，偷偷地喺度做咩啊？跟住係咪方便人哋一腳撐走你啊？撐你背脊撐走你又有份，成日喺度講背靠祖國，我都冇攻擊過任何人，講嘅只不過係用見到嘅嘢去分析嘅啫。你係成日搬呢個又話識呢個又話識嗰個出嚟，唔緊要㗎。其實咧，我不如同你講個事實俾你聽啦。其實咧，我同阿李嘉誠咧有做開生意嘅，我哋係生意拍檔嚟嘅。我仲要係俾錢李嘉誠使嘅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咧有一日，我就去咗屈臣氏買咗支屈臣氏蒸餾水，咁我攞咗李嘉誠嘅貨，跟住我又俾咗錢佢嘅員工，咁我同阿李嘉誠先生咧就完成咗呢一單交易咯。咁我同佢係生意上嘅拍檔嚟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冚家鏟先生，冚家鏟團隊，冚家鏟組合，你明唔明？我同李嘉誠係咩關係啊？記住喎，知唔知啊？但係咧，我想話，我有個疑問，就係你咧喺呢個啱啱嗰個10月9號嘅記者會咧，你咪鋪天蓋地又話呢間電視台嚟訪問你，嗰間電視台嚟訪問你，你唔好話網絡上新浪有報導過又乜春乜春咁樣嗰啲啦。廣東視電視台你自稱話做訪問做咗個幾兩個鐘，我喺上一集 show 過出嚟㗎。end up 人哋係報咗1分32秒你嘅報導出嚟，同埋當中係完全冇講過張國榮有仔有孫。喂大佬啊，你連呢一個 post 出嚟嘅機會你都唔放過，你有乜可能做戰地記者咁大件事？新加坡電視台去做嘅，喺網上一個片段都揾唔到啊！我當我自己不才，搜查能力比較差，你從來冇 post 過出嚟嘅，就已經係一個唔適合你嘅人設㗎啦。你可唔可以 post 一段短片出嚟，係你身處呢個金三角，有呢個新加坡電視台嘅 logo program 嘅片段出嚟，你喺嗰陣時揸住呢個電視台嘅咪牌去進行報導嘅呢？我好想睇，因為我真係揾唔到，攞咩 post 出嚟啊？你不如去做呢啲嘢先好嘛？仲有，你話阿楊太跨境俾人綁架，到而家冇一份官方新聞嘅報紙、網站、電視節目做過任何呢一單嘢嘅報導。你話楊太會為呢件事開一個發佈會，到而家都冇。跟住你就私下你自稱同一啲執法人員嘅對話，係關於呢件綁架案嘅，喺呢個黑太陽嘅網台嗰度公開出嚟。比起你哋去研究阿翁靜晶女士早2日嘅 live 去公佈劉家良師傅嘅骨灰俾人偷走咗，你知唔知係爭幾碼子嘅事啊？點解你報道咁耐，你講到你知道好多人知道呢單嘢，但係冇人報道嘅？如果係未經內地執法人員去證實嘅話，你私自將你同所謂你話嘅內地官員嘅對話，你私自拎出嚟啊？你有冇諗過咩事啊？你咪傻嘅真係，你呢個冚家鏟組合真係趁咩淋啦！好，講到呢度，梗係去第3個主題啦。咁樣一愣，梗係去到第3個主題啦。第3個主題係乜嘢啊？就係有人疑似偷走劉家良師傅嘅骨灰。喺阿翁靜晶女士喺星期1好似都係喺星期日嚟，我唔記得咗啦。我相信呢個直播係大家有睇嘅，喺危險人物裏邊，翁靜晶講咗呢件事件出嚟，我唔多加講啦。首先喺度問候係翁小姐嘅家人啦，希望佢哋唔好咁傷心啦。喺呢一刻，我反而覺得係翁小姐嘅老公何生嘅情緒係需要控制得比較重要好啲，因為一個男人去睇住一個心愛嘅女人去俾人攻擊不特止，仲要做埋呢啲咁嘅事呢，佢一定嬲到好犀利，因為好想保護自己心愛嘅女人。翁小姐應該有好多人問候佢，安慰佢，但我特意喺度向何生表示支持，
希望佢可以同佢老婆一齊過呢個關口。好啦，其實大家睇過，我亦都唔需要去批評呢件事，因為成件事呢，最重要嘅信息已經出咗嚟啦。劉家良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，警方係已經插咗手調查，已經拉咗一個人，跟住呢件事係去到 O 記。其實冚家產組合啊，你哋不斷喺度講埋一啲無謂嘢，去研究翁靜晶邊一句説話可能演繹錯咗啊，或者佢嘅表情有啲乜嘢唔對路啊，所有嘅嘢，中間有好多細節，正如翁小姐所講，佢可能係因為調查關係啊，或者其他嘅關係，佢係未講出嚟嘅，同埋有好多佢覺得藤楞瓜瓜楞藤嘅嘢，都只係輕輕咁講，唔可以講 details 出嚟住。你哋去針對佢嘅神態，佢每一句嘅句子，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去做呢樣嘢㗎。稍為有腦嘅人知道呢件事，警方已經插咗手啦。如果翁小姐喺佢嘅節目裏邊講錯一句説話，唔應該講嘅嘢都講埋嘅話，你估警方會唔會即刻對翁小姐採取行動呢？因為呢件事係鋪天蓋地，佢做完呢個直播之後，所有嘅媒體，不論係自媒體、網台、傳統嘅傳媒，都鋪天蓋地咁報導，甚至係唔喺香港嘅傳媒都有報導。你哋不停喺度話，所有傳媒都係幫佢做嘢㗎啦，跟住你哋 YouTube 直播線路有問題，又直接又好間接又好，你又話係阿翁小姐去搞你哋嘅網絡。喂，其實你哋係當翁小姐係偶像啊，所以妒忌佢，所以要追擊佢定係點啊？佢喺你哋心目中嘅人設係勁過阿超哥嘅喎，可以控制埋 YouTube 嘅流量嘅網絡，係咪咁搞笑啊？同埋你仲喺度而家講緊呢個掘墓鞭屍，只不過係一個成語。其實你唔使喺度講噶啦。如果萬一你哋係涉嫌做呢啲嘢，警方會揾你哋，你同佢哋解釋啦。佢哋覺得有冇拉楞，佢哋會好明確話俾你聽。如果你用一句詞語去講咁多次嘅話呢，係會有人聯想到係一啲唔出奇嘅，因為時間上吻合啊。點解你舊年唔講，前年唔講，偏偏喺疑似發生呢件事嘅時候講呢？係咪啊？如果你講到掘墓鞭屍，其實係一個好普通嘅四字詞語去形容你嘅憤怒嘅心情。其實你嬲人哋話你白卡呢兩個字，你係咪小氣過小學雞？白卡只係舊陣時啲人好似話你都索索地啊，你都黐黐地，好平，呢個係好多人都會講嘅嘢，仲要唔係四字詞語添啊！你嬲到而家吓？點解啊？跟住呢件事我都唔多講，因為其實有 O 記都接手埋咯。你喺呢個 YouTube 平台，你哋黑太陽平台嗰度，你點抵賴係你哋嘅自由啊？你要同人解釋嘅唔係同我哋啊，係同呢個警方調查人員去解釋啊。跟住呢個張生犀利啊，即係突然間又要去翻呢個質疑翁小姐嘅博士學位證書。咁佢好得意嘅查嘢，就係俾個 result 你睇嘅啫。即係佢話用翁小姐博士學位證書嘅編號，就查詢唔到呢個 number 嘅證書出嚟。一個正常嘅 YouTuber 咧，如果你係想證明一樣嘢咧，整一個 screen recording， 我當你喺電話度做啦，唔好講話你用電腦啦，做個 screen recording， 由你入啲乜嘢 number 落去，然之後撳 search 呢個字，就出咗呢個 result 出嚟。咁簡單嘅嘢你都唔識做，即係等於我喺 Facebook 嗰度揾到阿余麗莎佢嘅個人 Facebook 係曾經 like 過大紀元，我都係用短片錄出嚟㗎，去證明呢個唔係 cap 圖，唔係 AI， 係真真確確有件咁嘅事發生。點解你唔識咁做啊？你淨係 show 個 result 出嚟，話揾唔到呢個證書編號。喂，你打026262470咁都得㗎啦，係嘛？即係求其作個 number 落去，或者 A100。你打乜都得噶噃，係咪啊？咁簡單嘅調查嘢你都唔識做，你仲話你所有嘢都 fact check？喂，你嘅觀眾都震啦，
咁傻嘅嘢你都做得出，邊個可以證明你係打咗翁小姐博士學位嘅證書 number 落去啊？好啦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想講太多啦。成件事你哋可以不停轉移視線啊，不過我都係支持你㗎。記住揾阿發嫂出嚟同你做個電話直播，去講到明，唔好講廢話。喺邊日邊月呢位劉皇發遺孀親口承認，絕冇接受過星島記者嘅電話訪問，亦冇談論過余麗莎。咁你記住做呢樣嘢喎。咁到時我會鄭重同你講對唔住嘅。如果真係有呢件事發生嘅話 ，OK。同埋如果星島真係做咗啲咁嘅嘢，記住，一定要告到星島破產啊！知唔知啊？咁樣屈一個80幾歲嘅老人家，我等啊！我真係等發嫂啊！我等埋發嫂噶嚇，冚家產組合啊！真係講到嬲嬲地啊！不過算啦，阿張生啊，如果你承諾嗰個呢個切實煲湯嘅承諾呢，你放心，我唔會排隊飲嘅，我就係需要一個片段，你真係切實煲湯嘅啫。你知啦，坊間有首歌仔啊，知唔知啊？唱啊，碌柒臭，碌夠好柒臭。最後，我亦都想同阿張先生你講，放心，呢一幅相我係特登遮住塊面。呢一幅相嘅病人係張生你嘅老婆，佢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士，亦都好勇敢面對佢嘅病，亦都做好多嘅訪問。呢一幅相係一個訪問影嘅相嚟嘅，我唔係偷圖。只不過係網絡上嘅一個文章裏邊有一啲圖片 show 咗出嚟嘅啫。我遮住佢塊面，我嘅原意，我係想話俾你聽，我絕對唔係想攻擊你身邊嘅人。其實我從來都冇攻擊過你，我將啲事實講出嚟嘅啫。我希望你仲記得有一位患重病嘅老婆，所有做嘅嘢，我希望你都對得佢住。因為其實你所做嘅嘢，我唔知道你太太係知唔知道來龍去脈嘅。只要你覺得你對得良心，你對得佢住嘅，咁就已經得噶啦。我想 remind 下你，你記住你有個老婆係有呢個身體健康嘅 challenge 嘅。我希望你不如收拾心情，陪佢渡過呢個難關啦，好唔好啊？有啲嘢去到一個地步，你都要反問下自己究竟係啱唔啱。你抽個身出嚟啊！我唔知有啲乜嘢利益關係嘅涉及，我真係希望你抽個身出嚟啊！睇清楚所有嘅嘢，你自己處於乜嘢嘅環境，同埋用啲心機去照顧你屋企人啊！你有個小朋友，你個小朋友可能第二時有機會只有你一個去 support 佢，你要做好一個 role model 俾佢睇啊！我係衷心噶，我由頭到尾。就算我做咗咁多集關於你同埋余麗莎，我真係唔係有心，亦都無心去攻擊你哋。我從來冇鬧過你哋，冇用粗口去講過你哋，盡量係用一個比較輕鬆同埋覺得好笑嘅心情去睇所有嘅嘢。因為其實我哋係真係對事唔對人嘅。喺你嗰一方面，你可能好憎所有人去揾一啲漏洞出嚟，但係其實唔好話你啊，甚至余麗莎，我同你無仇無怨，我做咩要針對你啫？你見我個台，如果我真係想做一個揾到錢嘅台，你估我淨係會講你同余麗莎同埋潘卓雄咩？如果我係為利益嘅話，我做到咁就死咯。希望你真係可以諗清楚，我呢番說話都會同阿賢哥講啊。賢哥，你乜嘢背景又好，所有嘅嘢。其實我都冇興趣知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。你其實同阿余麗莎合作咗係一段好短嘅時間，你只要唔出聲，或者已經係唔談論呢啲事嘅話呢，其實你就可以全身而退噶啦。有陣時啲嘢唔好盲撐咯，好冇？希望你哋兩位仁兄係 feel 到我係好真誠講呢句說話嘅。如果你 feel 唔到，你覺得係即係睬你都傻啦！你要繼續講我哋嘅，你咪講咯，唔好喺度扮晒嘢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咪？我係出於善意嘅啫，我都係做咗我自己覺得應該做嘅事啫。同埋你哋所有嘅嘢，我完全係用合法公開嘅方法去揾資料嘅，我從來冇用一啲唔見得光、唔合法嘅方法
去做我所謂嘅調查嘅。OK， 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，如果有啲咩 update 就再做節目俾大家睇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